2010加分最強高考學生成績速遞。喂，各位同學，你哋好啊 Hello。想問下咧，坊間咁多嘅補習社咧，點解你哋會揀加分教育嘅 Kelvin 先？因為 Kelvin 嘅口碑好，我哋仲有好多師兄師姐捧緊佢添。我都係啲同學仔介紹嚟㗎。09年仲有1368個 ABC 添。哇，果然犀利喎！咦，嗰邊有位啱啱攞咗6A 嘅同學仔，不如我哋過去同佢傾下偈啊！喂 ，hello， 喂， Hi，恭喜晒先！多謝晒。嗱，我知咧你本身成績已經好好㗎啦，咁而其他科目咧亦都冇參加補習嘅。但點解英文科會揀咗 Kelvin 生去幫你補咧？其實我第一次嘅補習咧，就係補 Kelvin 生咧，係因為我朋友帶我去補佢嘅 free lesson 啦。咁喺補完佢嘅 free lesson 之後，就發現英文科雖然有好多試卷睇落去都好似無從入手咁樣，但係咧補完佢嗰堂之後，就發現其實有一套步驟可以去跟，可以去做嘅。所以我就發現原來 Kelvin 生係我學習英文上面嘅一支明燈。唔該晒，喂。咁等我又訪問下其他同學仔先。Hello， 三位你哋好。Hello。嗱，首先恭喜你哋獲得好嘅成績先。咁啊，我知道咧，你哋都選擇咗加分教育去幫你哋補習啦。咁我想問咧，喺 Kelvin 生嘅教學入邊咧，你哋自己最中意邊一部分咧？你講先啦。我最中意 writing 個 part 啦，因為 Kelvin 教嗰啲 logic line 真係好有用，可以令到我喺好短時間入邊都可以寫到一篇好嘅作文咯。咁你咧？至於我就最中意係 Session C， 即係 Grammar 同埋 Language System 嗰份卷啦。因為我自己嘅經驗係，我今年考呢份卷嘅時候 reading 都真係覺得好難，同埋有啲題目真係唔識嘅。但係 Kelvin 教嗰啲 skills， 我真係可以幫到我揾到個啱嘅答案咯。所以我最後呢份卷都攞到 A， 真係好開心。恭喜晒！你咧？我咧自己就最中意 Practical Skills 啦，上到中六咧 Practical Skills 係一個新嘅卷，咁就完全唔識點做，但係 Kelvin 咧就教咗我好多 rules，所以咧終於都可以喺 Practical Skill 攞到好成績。Hello Priscilla。Hello。恭喜晒先。多謝晒。我知道你喺呢一屆高考咧，呢個英文科攞到 A 喎。如果要你去形容下 Kelvin 嘅話，你會用一啲點樣嘅形容詞去形容佢咧？我諗我會3個 E 佢。3個 E 咧唔係話佢好差，咁而係意思係有意思嘅。E 係 stand for effective 啦、entertaining 同埋 enthusiastic。咁 effective 咧就係講緊 Kelvin 佢對佢教學咧佢嘅模式或者 material 咧係令到我英文有進步啦。咁另外咧講entertaining 咧就係佢講佢上堂咧其實好風趣好生動嘅。咁最後咧講佢 enthusiastic 咧就係其實講緊佢對呢個教學好有熱誠，同埋好樂意解答呢個學生嘅問題嘅。諗下咧，我都要俾到個 E 佢啊！呢個 E 就係 it， 因為我知道咧佢好錫啲同學仔啦，成日都會請啲同學仔食嘢嘅喎。同學你哋好，嗱我想問下咧，你哋補咗 Kelvin 之後咧，有啲咩地方唔同咗啊？即係喺學習上面有咩進步咗嘅地方？以前覺得英文好嘅話，考試就應該會好，但係補咗 Kelvin 之後，就會發現自己以前有好多盲點係冇發現到啦，例如好多 skills 啊，尤其是係 practical skills 裏邊好多 trap 嘅嘢，係自己冇研究到或者忽視咗嘅。咁補咗 Kelvin 之後，令我睇多好多呢啲咁嘅地方啦。咁去到最後考試嘅時候都會信心大咗啦，有把握咗啦，所以令到我英文成績都會好咗啦。咁呢位同學仔咧？其實咧，我一直都揾緊一個進步嘅空間啦。咁其實喺試過唔同好多坊間嘅補習老師咧，都未必揾到呢個嘢，就好似係去到一個樽頸位咁樣。但係其實自從揾到 Kelvin 生之後咧，第一堂就覺得真係知道應該點樣去讀啦。Kelvin 生將嗰啲 skills 咧，真係好 tailor-made 俾我哋，咁令到溫習都好方便，都明白到其實 A level 真係好難度。咁我哋嘅時間分配喺 AS 嗰度都係比較少啲，咁所以其實溫 Kelvin 生嘅 notes 已經足夠咯。喺呢一屆嘅高考入邊咧，喺加分教育入邊嘅好多同學仔咧都獲得好嘅成績嘅，而我身邊呢2位咧分別係4A 同埋5A 嘅同學啊。你叫咩名啊？我叫 Teresa。我叫阿嘉。咁我想知咧，成績出咗嚟之後咧，你哋覺得有啲咩嘢想同阿 Kelvin 講㗎？咁我好想多謝Kelvin 啦，因為記得一開始咧，我做 practical skills 同埋 reading 嘅時候咧，都係好盲目咁樣做啦。但係補咗 Kelvin 生之後咧，咁我就多咗好多 skills，咁做起呢啲卷上嚟嘅時候咧，都得心應手好多。你咧？其實咧，英文有呢個成績其實係令我好意外啦。咁所以我覺得 Kelvin 教俾我嘅 skills 令我可以好 systematic 咁樣做每一題題目，有信心咗好多。所以好多謝 Kelvin。好啦，等我又嚟訪問下另外一位咧喺高考入邊獲得4A 嘅同學先。Hello， 你好。Hello。我想問下咧，作為一個過來人咧，你有啲咩心得咧，可以同一啲想攞 A 嘅同學仔分享下咧？
咁如果想攞 A 嘅話，咁梗係要補 Kelvin 啦。咁上堂嘅時候咧，咁就認真啲聽書啦，咁聽下佢啲 get 啦，跟住咧就聽下佢英文上面好多嘅 skills 啊咁樣。咁落堂之後咧就做齊功課啦，跟住上堂之前又備下課咁樣咧。咁我覺得咧攞 A 咧就絕對冇問題㗎啦。咁再加上平時留意下身邊嘅英文啦，咁樣俾多啲 attention 咁樣就 OK 㗎啦。Hello 雞仔 ，Hello。嗱，我知道咧，你之前咧就讀中文中學噶啦。咁喺今一屆嘅高考入邊咧，除咗獲得好嘅成績之外咧，仲升 grade 添，仲要咧創下咗一個你哋學校本身嘅一個紀錄喎，係咪啊？係啊，我本身讀一間 Band 3嘅中文中學嘅，咁樣75年嚟咧係我高考攞到 B 嘅啫，英文。哇，恭喜晒先！嗱，我知道咧，你之前都有參與其他嘅補習社嘅一啲嘅喺課程啦，係啊。咁但係嚟到加分教育呢度啦，你覺得 Kelvin 生同埋其他嘅補習先生有啲咩唔同咧？當然好唔同啦 ，Kelvin 好好多。出面嘅補習老師其實教嚟教去咧都係嗰啲嘢啦。咁嗱就以 oral 為例啦，咁其他嘅補習老師多數咧都會俾一個表啊或者幾版嘅字啦俾你去背。當中入面咧會有好多咧都係 stock phrases 啦，有啲咧係考評局咧已經 ban 咗嘅。咁嗰啲補習老師好明顯咧係 candidate performance 咧都未睇嘅。咁 Kelvin 咧就好唔同啦，佢好有心機嘅，請咗一班 oral 攞 A 嘅同學啦，咁拍咗一段片教我哋咧喺唔同嘅情況底下咧應該點樣去應對啦。咁又用 case study 嘅方法，咁真係幫咗好多嘅。咁除咗 oral 方面啦 ，writing 啦，Kelvin 教嘅 logic line 咧都係獨一無二嘅。咁最尾我 oral 同埋 writing 咧都攞到 A， 都係全靠 Kelvin。咁除此之外啦，我就覺得 Kelvin 同其他補習老師唔同嘅咧，就係其他補習老師咧佢係為咗賺錢，所以幫你補習。而補 Kelvin 嘅話咧，我就覺得係我賺咗咯。因為你每一堂你學到嘅嘢係真係唔止嗰個價嘅，所以咧就好似你用Bossini嘅價錢去買 LV 嘅 quality 咁樣。如果大家都想好似雞仔咁樣有咁大嘅呢個進步嘅話咧，就可以咧即刻咧嚟太子、旺角、將軍澳、荃灣同埋灣仔嘅 centre 度報 Kelvin 啊 ！Kelvin 生 ，I believe。嗱，Kelvin，睇見自己啲學生咧一個一個咁樣進步啦，咁啊個個都可以考到好成績。除咗成就感之外，仲有啲咩心聲可以同我哋分享下咧？真係好開心㗎，因為大家咁耐嘅努力咧，終於有回報啦。同埋咧，最緊要係佢哋為自己努力付出過啦，終於達成自己夢想呢點真係好欣慰嘅。嗱，咁其實而家咧喺市面上咧有好多補習社啦。咁你作為一個啱啱我訪問咗好多同學仔，佢哋都覺得翻到嚟呢度好似翻屋企咁樣，即係你一路都好錫佢哋，好照顧佢哋啦。你有啲咩心得？即係喺過去幫咁多小朋友補習嘅過程當中，你有啲咩心得咧？其實我覺得一定要當係每一位同學仔唔係你嘅client 啊，係要你自己朋友。你幫朋友嘅話咧，就會覺得好一件盡心盡力嘅事，會做得更加好咯。咁我相信呢樣嘢啦，有心啦，呢係好緊要嘅。咁我又想問下啦，如果啲同學仔咧想升 grade 或者攞 A 嘅話，有咩 tips 先？上堂見啦。阿 Chris 啊，我知你本身就讀名校㗎，點解仲需要補習嘅咧？因為其實我會考嘅時候咧，英文唔係考得咁好，咁我想喺高考嘅英文考好啲，有更加多嘅保障，所以就揀咗去補習啦。咁你補完我之後，覺得自己有咩唔同咗咁啊？其實我之前都補過其他英文嘅老師，但係我覺得佢哋俾嘅 skills 唔夠多，所以我就選擇去揀你。補完你之後咧，你提供咗好多 skills 俾我哋，咁我對英文都有咗好多信心。恭喜晒你 ，Chris 成功攞咗5A 喺 level 嘅喎，恭喜晒！多謝。